咧就係呢條肥蛇啦，哇幾肥！有阿伯伯都會有叔叔喎，又有肯德基又有麥當勞。但係咧嗱，大家睇下上邊啊嚇，佢嗰個佈置都好有特色喎，啊唔係話美國風嘅喎嚇。嗱麥當勞之後咧就到呢個啦，鯪魚球。鯪魚球同牛丸咧冇鹼汁就負評啦嚇。咁啊鯪魚球應該係冇鹼汁嘅。啊下邊個腐竹好大抽喎。辣沙58蚊，唔係令吉喎，唔係令吉喎。我哋上次去食嗰啲辣沙10幾蚊一個18蚊哇，好食到咩咁啊！所以啊，你翻到嚟你58蚊食一個辣沙，係啦，鬧到鬼咁啊！荔灣就係要奇奇怪怪嘅所有嘢。上次嗰個棺材地鐵站係鬧到啊！今年咧就係痰罐咯，荔灣區啊。係鹹酸啊，話佢啊！咁西湖路呢度係要正常啲。觀眾大家好，咁啊又到一年歲晚，咁啊喺度啊恭喜發財先，同大家拜個早年。咁今集影片開始，咁我哋咧就會行花街啦，係啊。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啦，公園前地鐵站。如果要行花街，咁啊梗係要嚟北京路啦。咁啊北京路咧就要去西湖路花市，而家係晏晝嘅2點鐘。湖路花市咧就好多年㗎啦。據說啊點嚟嘅咧，就當然係據說啦，就係當年啦，阿南越王啊，即係喺廣東就種花咁而嚟嘅。咁至於係咪咧，就不得而知啦。但係點解廣州花市咁值得欣賞？因為咧到冬天啊，其實成個中國咧都係好凍嘅。咁啊大城市裏邊咧就只有廣州係好溫暖嘅，都要着到咁厚啊！你睇下，人哋喺外省嚟嘅朋友完全唔需要嘅，係咪？啊！但係深圳又冇咁多氣氛，因為深圳咧係冇錯啦，啲人翻上嚟，而家呢幾年已經旺咗啦。因為有香港人去消費啊嘛。佢哋自己講嘅，佢話深圳冇咩人。係啦，咁同埋咧喺度同大家講個笑話啊！深圳咧係屬於湖南省嘅，唔知有冇笑啊嚇？其實我哋內地人都係會咁講，冇問題嘅。未開始呢一段啊，後邊開始咗啦，路就已經封啦，因為佢要搭棚噶嘛。咁啊電動自行車仲入得咯。今日係花市嘅前一日，其實從今晚開始就已經嚟啦。正式咧就從聽日開始，大家睇到呢集影片嘅時候，已經有㗎啦嚇。咧西湖路花市咧就由細睇到大嘅，因為咧我細個咧就住喺呢度附近嘅，咁啊睇住佢以前細個去花市買盆花，咁啊到後期咧就喺呢邊做嘢嘅時候咧，公司咧要到年尾有好多嘢要搬出搬入噶嘛，又會封路，咁啊所以咧西湖路花市咧對於我至少係我係好有情懷嘅。蓮花市唔係千年咁睇嚟，先頭講嗰個傳言並不屬實啦嚇。咁啊嚟到而家咧，好多年輕人咧就趁住花市過嚟趁下熱鬧轉下運咁咯。廣州人必做嘅一件事就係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就一定要嚟花市啊！花市係做咩？其實最初咧就賣花嘅，咁啊慢慢演變成一個咧趁墟咁嘅活動咯。講到最有氣氛，一定係西湖路呢個花市啊！呢個毋庸置疑。咁但係咧其他區嘅花市都好靚，譬如話荔灣路嘅咧就好自由奔放嘅，就冇管得咁嚴嘅。咁又或者係去到海珠區咧，咁啊最靚咧佢喺江邊咧就係呢條肥蛇啦，哇幾肥，似影明星咁喎，幾多機，跟住得一個小妹妹喺度。每個廣州人咧都要有一幅咁嘅相嘅，由細到大每年都要影一張。你未必真係買影嘅，叫有嚟過。廣州人必須要有一個。不過據說咧，今年好似個牌樓冇往年咁靚喎，同埋個老婆已經唔見咗，唔知去咗邊。我仲有好多鋪頭咧都未擺上架，不過咧今晚就要擺上架㗎啦喎。佢哋咧呢啲攤位啊都要投翻嚟㗎，競投翻嚟㗎。
咁個價格都不等㗎嚇，有啲大多數萬零兩萬蚊咁上下咯。咁有啲咧就係一啲企業啊競投咗啊當廣告支出啦、宣傳支出啦，有啲咧就真係賣花嘅。嗱，譬如好似前面咁 KFC 咧，其實已經係贊助咗好多年㗎啦。咁但係當然啦，最使得錢多佢一定都係國企咯嚇，買牛奶嗰個啊。咁我哋咧就其實都算嚟得早咗㗎。咁啊晏少少先，我哋因為而家想去食少少嘢先。KFC 賣咖啡啊，天天9蚊9。因為花市咧，所以而家我哋行緊呢度教育路，咁咧係會封路嘅。我仲好記得疫情之後啊，復辦嗰年花市咧，超級多人。其實好多人咧都唔係為咗買嘢，而係真係為咗嚟趁下熱鬧啊，睇下啲人嘅咋。要少太小了，要不然。有大有細。有阿伯伯都會有叔叔喎，又有肯德基，又有麥當勞。但係咧，大家睇下上邊啊嚇，佢嗰個佈置都好有特色喎，啊唔係話美國風嘅喎嚇。嗱，麥當勞好似仲幾旺添喎。至於前面呢度就係牌樓咯，係啊，越秀西湖花市呢度全部封住晒，往年冇封得咁高㗎。疫情另計，真係唔係好多鋪頭開咗喎。係啊，晏啲可能會好啲。佢哋今日上架啦嘛，因為而家可能佢哋仲忙緊啊。我哋去食咗少少嘢先，去飲茶，去點都得。係啊，廣州人一定係飲茶嘅，諗唔到食咩就飲茶，就好似香港人咁諗唔到食咩就係茶餐廳，我哋就係飲茶。呢度咧就有兩個選擇啦。第一個咧，其實我哋想食煲仔飯，不過長期都排隊，唔使睇啦，已經排緊隊啦，唔使睇啦，已經去望一眼啫。第二個咧點都得，如果再冇咧就呢個雜乾雞。雜乾雞中午都有嘅，係啊，因為差唔多農曆新年唔食咁多雞嘅，因為太多有得食啦嚇。煲仔飯就唔使睇咯，你睇已經坐成咁嘅陰公，永遠都係咁多人嘅喎，嚇，永遠都係咁多人嘅喎，呢度要等幾耐？等到天黑，唔出奇啊！文記煲仔飯，文記煲仔飯永遠都排好啊！佢哋而家已經叫號咁，其實你係可以攞張飛跟住去等下先咯。哇！好多觀眾問我啊，究竟咧農曆新年翻到嚟廣州咧，怕唔怕啲餐廳唔開門？嗱，問心嗰句嚇，我就認為係好多都開嘅，但係咪咧？我真係冇辦法保證，因為我唔係老細。不過如果你係擔心啲餐廳會唔會唔開門啊？咁你嚟翻呢啲北京路周邊咧都會開嘅。但係你話去到社區裏邊啲小店咧就難講啲啦。係啊。即係個賣包嗰間店都係啦，但係咧，因為喺旅遊區附近咧，租金貴咧，開足佢噶嘛，係咪先？咁咯，嚇，尤其餐廳，廣州唔食嘢為咩？好似呢啲咁咧，我夠膽寫包單，佢係會開嘅。咁大條吉放喺度。係啦，同埋咧，其實唔使寫包單，先喺樓下已經見到嘅，但係就會加價咯。正常啊，過年加價幾時加價？門口嗰度加價。哇！呢個嚟點都得咧，就要食蝦餃啦。又或者紅米腸，我唔食嗰個。但係我哋唔食啊，因為成日食。即係未食過，你可以食。未食過，一定係要試呢兩個，尤其紅米腸。冇錯，紅米腸一定要試。呢個係哇蒸排骨咁有趣嘅。排骨紅腸。仲有呢個係哇成隻蝦嘅乾蒸燒賣，又或者牛肉球啦、流沙包啦、雲吞麵啦。咁基本上你對廣東美食嘅你嘅認知啊，都喺齊呢度㗎啦。蛋撻又有啦，豬紅湯等等先啦，慢慢先啦。哇！呢個勁啊！老婆點咗呢個泰式冰榴蓮添，呢個唔係好似剔咗一剔咁，去唔到泰國都要食個冰榴蓮㗎。鬼咩？我哋啱啱買嚟新加坡翻嚟種榴蓮，梗係唔使鯪魚球，老婆點咗一個。
蒸排骨飯、豬腸粉、豬紅。下午茶梗係唔係下午茶飯啊，係午餐嚟嘅，仲有啊雞油馬拉糕。不過點咗兩個飯唔好點喎，翻嚟都可以試下佢。落單啦，不如就係煎餃都唔錯，古仔。咁嗱，香港人會好啲，因為你見過食過啊嘛。如果你嚟自海外，甚至乎咧，即係我唔知有冇啊，你係外國人啊，你係靠睇字幕睇緊呢條片嘅咧，應該好少啊。我推薦幾種食物俾大家，係一定你哋唔會接受唔到嘅。蝦餃係首選，因為蝦裏邊包住啊，無論你係嚟自非洲嘅食客啦，呢個還是啊，除非你對蝦過敏啊嚇。如果唔係你對呢種食物咧，應該都唔會令你覺得難以接受。呢個係第一個。如果你點餐嘅咧，叉燒，除非你唔食豬肉，如果唔係嘅話，叉燒你都冇辦法抗拒到。仲有燒鵝嚇。至於其他好撩撚嘅，譬如撈魚皮啊嗰啲咧，我見到有一個外國嘅食撈，你諗清楚先嚇。因為點解咧？早排我哋睇過一個外國嘅博主，咁啊嚟到廣州，梗係即係知道要欣賞美食，佢好似係德國係嘛？係邊度啊？德國冇錯。咁佢咧點撈魚皮？咁啊撞到個加拿大嘅廣州人，就喺個茶樓度，北京路啊嚇，遇到一個嚟自加拿大嘅廣州人，咁咧嗰個德國人咧就唔識點餐，咁啊嗰個加拿大的廣州人咧識啲英文啊嘛，幫佢點撈魚皮，哇撈魚皮好蝦人食㗎，我同你講啊！再唔係，如果你諗唔到咩咧，炒麵炒飯基本上好難話唔啱你胃口嘅。你話我想食得高深啲，咪鳳爪咯，係咪？或者燒賣有時都未必得。蝦餃仲有一種蛋撻，甜品食蛋撻，因為葡萄牙都有蛋撻㗎嘛，係咪先？咁一定唔會接受唔到嘅。我基本上點晒呢幾種先，你哋就可以再慢慢加深啦。譬如話，如果你見到有雙皮奶嘅咁，佢可以唔好食，但係絕對唔會令到你難以接受。當然啦，要睇翻你會唔會對嗰種食物過敏咁咯。仲有啲乜嘢？基本上都係咁啦。呢啲基本上唔會踩雷，即係唔會話食咗又嗰嚿咩嚟㗎？諗嚟諗去，究竟從邊度咬起咧？燒味啊，就唔會。係啊，叉燒雞都唔係點多人食。係白切雞咧，就因為佢裏邊紅啊，所以咧就係嘢咧豬紅湯。而今年啊，紅紅火火。點解要嚟點都得？就係因為有位下邊嗰啲冇位，啱先見到樓下煲仔飯店㗎啦。不過咁佢長期都冇位㗎啦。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都諗唔到食咩好啊，咁咪啲飲茶。即係你話期望佢好食到，哇！白堅鵝咁，我講係你都唔信咧，係咪先？收你10零蚊一兜咁樣，仲要打個8折埋單嗰陣，點可能咧？係咪？咁但係你哎呀有個位坐咧，咁大張梳化冇問題啊！哇，個豬紅佢調味又幾好，有啲胡椒粉，古龍沙薑味呢啲咧，其實冬天飲就啱嘅。不過今年係暖冬啊，至少廣州係暖啦嚇，所以其實冇乜所謂，飲啖湯咁都 OK 嘅，有少少味就得㗎啦。我記得咧，我第一次飲豬紅湯咧。其實喺呢度附近，初中當時咁啊走鬼檔，好似收唔知1蚊幾毫嗰種，好平㗎。咁啊會當時啊有啲大豆芽菜喺裏邊嘅。咁頭咧就介紹觀眾食嗰啲點心啊初階啦嚇，即係你冇乜點食過廣東點心，但我哋咧就唔會食嗰啲初階點心嘅，食翻啲咧，如果俾喺外國長大的人啊，唔係華人添喎，外國人我睇見咧真係耍手擰頭喎。可能呢個鳳爪排骨飯呢個好食喎，鹹啲飯又好食啦，因為蒸飯啊。然之後咧排骨咧係有啲蒜蓉喺上邊，好似有輕輕炸過下。咁仲有鳳爪咯，仲有呢個鯪魚球。咁廣東名菜、順德名菜，點都得，呢度見得到嘅。食咗個飯先，或者可以將個鯪魚球擺喺個排骨飯度。嗱，其實咁嘅，其實就唔應該咁做嘅。
因為鳳爪排骨飯啲味道比較濃啊，你咁樣擺落去咧，冚過咗鯪魚球嘅味，我覺得就唔應該咁嘅。咁但係咧，廣東菜咧就冇咁多規矩嘅，我覺得就啲飯好靚啊，蒸飯都係咁嘅，好講火候，好講落水。鳳爪咧就係雞腳，簡單嚟講就係咁啊炸過，跟住咧就再攞啲汁去蒸嘅，咁啲汁好好味嘅，鹹鹹甜甜，甜多嘅，加埋少少辣，少少。廣東人咧就叫 BB 辣，即係好似 BB 咁少都食得到嘅辣咧，好惹味嘅。意思咧即係味道好豐富咁解啊！就唔係食喺個天度飛喺地下走嗰啲啊！過茶之後咧就到呢個啦，鯪魚球。鯪魚球同牛丸啊冇鹼汁就負評啦嚇。咁啊鯪魚球應該係冇鹼汁嘅啊！邊個腐竹好大抽啊！頭出類嘅點心咧，就要睇佢個腐竹有冇啦。腐竹咧即係豆類嘅東西嚟嘅嚇，冇問題嘅。又有好多觀眾咧就話啊預製菜我哋點樣分辨咧？通常咧我哋怕預製菜係怕咩咧？怕佢喺好遠運過嚟擺咗好耐嚇。咁咧，如果裏邊有蔬菜嘅咧，其實就唔會擺咗好耐嘅。擺咗啲菜落去，咁你如果係好遠運過嚟唔得噶嘛。好似呢一味咁樣樣，呢條菜冇可能預製嘅。鳳爪排骨都有少少可能，咁但係呢兩樣嘢咧，佢肯定係要製過噶嘛，佢唔會話現成醃排骨俾佢醃到幾時啊？一醃就係需要時間㗎，鳳爪更加添啦，仲要炸。所以咧，我哋要識得分，乜嘢係唔可以預製嘅，乜嘢肯定係預製嘅。譬如好似豬紅咁，你預製成本其實唔高嘅，係咪？咁咪唔會預製咯。好，先頭去埋單，咁咧有優惠冇理由唔用㗎嚇。好正常啫，係咪先？成張單先頭咧唔打折就88蚊。係，我哋點咗4個嘅，有一個冇。係，咁咧，但係如果夠100蚊咧，就只需要俾79蚊嘅啫。咁所以咧，我就再點多個楊枝甘露咁咯。係啊，點多個楊枝甘露咁啊，實夠100啦，夠100啦咁啊。因為你唔攞優惠就88，攞咗優惠79。唔係都係諗住出去食個品先嘅。飲茶好啊，可以睇到外邊嗰啲舊屋係咁樣樣嘅，仲有滿洲窗添。但係呢個時段坐得幾舒服，真好舒服。其實好食㗎。係啊，其實唔係。只不過即係佢一早講，佢話係啲人係廣州人中跟佢係咩咧？佢話佢100年嘅，就係嗰句話都其他啲嘢冇。就話佢係百年企業，其實就冇嘅。但係咧，佢係佢爸爸開始做啊，嗱就確實係做咗好多年東興順啊嘛。呢個名就唔係。但係呢個點都得呢個名就唔係。但係佢有個好處，即係個貢獻比較大嘅，都係點心。點都得咧，就教曉咗外省人食點心。係啦，就係佢教曉。咁而且咧，我哋成日去睇啊嚇，北京路例外啦，龍津路嗰間點都得，其實係有本地人去食嘅。佢朝頭早阿伯啊婆啊咁，啱先埋單都係㗎。嗰個叔叔充值咗，佢可能住樓下啫嘛，我估㗎咋。咁充值咗就免茶位，佢嗰度係咁嘅。我哋等楊枝甘露啦，接落嚟就到楊枝甘露。咁呢啲肯定係整定嘅，雪住擺雪櫃嗰種嘅啫嚇。有西米啦，有芒果啦。好，呢度嘅楊枝甘露俾我。真係。唔會太甜。嗰啲水果又夠多。有，但唔多。唔多。有。如果唔係有咩？都幾酸啊！呢個應該係西柚吧？夠酸啊！其實就芒果汁。農曆新年食得好嘢多，可以試下呢個。好，最尾埋單121蚊。咁信用卡優惠咗21蚊，即係話剛剛好100蚊，剛剛好。即係等於免咗個茶位咯，位唔係9蚊啊，18啊嘛2個人，係咯18啦，9蚊啊，就係咁啦，唔貴，坐得舒服，尤其咧對於遊客嚟講係非常好嘅。點解咧？遊客啊，我哋啱做遊客知啊，
你會好攰啊，行到咁啊攰咁啊點辦咧？我喺個地方坐下食下，又要唔好太難食咧呢啲嘢。要坐得舒服，又要坐得舒服喎。但係又要好食嘅。係啦，其實唔容易揾到，又要啱食嘅，選擇夠多就好食嘅。仲要又啱喺啲景區嘅。係啊，又唔遠喎，呢度行翻過去下邊就已經係前邊就已經係起義路嘅嘢啦，行啊！我哋咧喺北京路附近咧，你想揾個飲茶嘅，唔係嗰啲好遊客感覺，其實 OK 嘅，點都得。飲茶啊，記住我講嘅係啊，同埋咧佢係全天茶市咁，你行到幾點鐘你都可以唔使睇個錶就時間啊！嗰度未開，其實幾好，坐得幾舒服啊，好舒服。又啱好嗰個時間又。如果你係一個遊客咁啊，行到攰晒，因為你唔似我哋咁識路，你唔似我哋咁啊，前邊行多10分鐘啊，就坐地鐵翻屋企嘅咁，你唔識噶嘛，係咪先？就好似我哋喺吉隆坡咁行極都仲係嗰條路，點解咁耐都未到嘅？跟住又要爭論一下咁，突然間有個地方飲下茶咁啊好啦。講到咁好似賣廣告咁啊，唔係啊！廣州選擇多，甚至乎啊，你想食嗰啲雲吞啊、漢堡包啊、香港小食啊，嗰間香港小食幾好㗎，係啊，唔好睇佢咁樣啊，其實幾好㗎嚇。又寫住客德道啊，香港有條咁嘅路名嘅咩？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啊？1960年啊，不過其實係好食嘅，華記小食啊，人多呢度又有火鍋。行幾步咁啊嚟到呢度啦！呢度咧美食街，惠福東路美食街，一直往前行，咁啊兩邊咧有好多美食，我講過9000幾次㗎啦嚇。我呢度仲開個廣州酒家添。如果大家都係諗唔到有咩餐廳好嘅咧，平時又唔係成日睇我呢片咧，睇下上面啲廣告就知㗎啦。咁啊賣得廣告咧都唔會差㗎。譬如呢個咁大甲飯，又或者隔離啊牛肉火鍋，其實呢兩間咧都係遊客嚟講咧，其實都揀得過嘅。有未開門嘅茶餐廳咯。呢邊有冇新開嘅咧？嗰度飲蔗汁嘅感蔗啊！應該係咁吧。以前咧，我就除夕夜咧會直播㗎嚇。咁咧當時啊就諗唔到手機信號係會咁好嘅喎。因為點解咧？呢部唔關事啊，係會有啲信號啊，手提電話公司啲信號嗰啲車擺喺度嘅，好暢順嘅，絕對唔會話行下冇咗聲咁嗰種嘅。大時大節咧，翻到嚟北京路啊呢啲大嘅景點遊玩咧，咁佢哋都會有一定嘅人流限制嘅、人流管制嘅，咁都好正常啊。唔通搞到亂糟糟咁唔得嘅，咁啊聽從指揮。都講到東南亞菜，其實呢間係好出名嘅。我哋咧唔係，先唔好講咁樣對佢哋咁樣唔啱，但係咧。我哋唔係太喜歡咧，就係裏邊菜太逼傑啦，好焗㗎。係啦，好焗嘅嚇。但係佢哋就確實係做咗好多年。佢以越南菜為主，咁啊都係東南亞風味嘅。咖喱牛腩飯。咖喱牛腩飯。加薯仔啊嘛。係啊。同埋佢呢隻黃色咖喱。係，同埋有觀眾告訴我，其實喺當地都係會加薯仔嘅。係華人嘅會加薯仔。哦。如果係真正嘅馬來人做嘅就唔加。華人嘅就偏我哋嘅口味啦。幫我打飯啦。其實好食㗎呢間。嗱，魚辣沙。魚辣沙。58蚊，唔係令吉喎，唔係令吉喎。我哋上次去食嗰啲辣沙10幾蚊一個。18蚊。哇，好食到咩咁啊！所以啊，你翻到嚟你58蚊食一個辣沙。係啦。嗱，咖喱粉。咖喱雞。夢粉呢個係越南味嘅。如果喺馬來西亞食呢個話，即係10幾。正到咩咁？都係越南風味喎。哇！而家貴咗好多佢呢度。以前係佢因為夠平，所以先至好多人食嘅啫。哇！攬埋都50。哇！全部50幾蚊喎。仲要冇咩肉㗎，大佬。哦，咖喱蟹啊！咖喱蟹100幾蚊，大嘅238。粵式嘅越南啊，嗱呢個綠菠蘿嘅係咪？
因為奶油味可能要38幾個。馬來西亞菠蘿蟹有冇乜做法嘅咧？搞到真係仲想去。燒臘魚嗱，點解我哋當時話一定係喺嗰度食咧？20蚊。20蚊係食魔鬼魚，係啦， 88就係食呢啲普通嘅普通魚。咁你如果冇得揀嘅，咁你又嚟呢度咯。係啊，心心念念想食咁樣。咁啊，如果唔係嘅，買張機票飛過去。係啦，仲要咁啊！佢哋已經係做得好地道嘅味道嚟啦。呢個係真嘅，呢個大家係冇乜意見，只不過裏邊坐比較逼傑，同埋咧長期要係好焗。長期要排隊，仲逼過茶餐廳嘅你。香港嗰啲茶餐廳好疏落坐得。係啊，仲逼過香港㗎。唉，逼好多，仲要。又焗又逼㗎。一張平時坐2個人都好辛苦嗰啲台，佢坐4個，係啊，真係攬住嚟食嗰種啊！呢度又可以試下呢個嘅噃，其實我哋試過嘅嚇，冇理由次次嚟都試啊。人信好鋪 OK 㗎，遊客區嚟講。翻到嚟飲茶，仲有另外一個推薦，不過我會中意兩者之間啦，我會更喜歡點都得多啲啊。上邊仲有武林廚神，咁啊行到街尾咧，都仲有間武林廚神。呢度仲有個長沙醬板鴨添，賣到嚟呢度，我哋咧之前啊同老婆啊去長沙，喺地鐵站落到嚟，全部都係賣呢啲嘅，跟住仲叫你試，係咪？佢一睇見辣到，哇！啲人跳咗起身，咁就唔敢再試啦。係爭啲想買翻去嘅，不過最尾冇啊。唔啱口味，唔啱口味。其實就係食調味料㗎咋。係啊。兩者之間，我寧願揀呢啲串都仲好過，真㗎，我覺得。兩者之間我唔揀。唔揀係嘛？係都要揀，咁我寧願揀串嚇。梗係煲靚好，煲靚好。我呢度隔離仲開咗芝麻糊世家喎。之前咧，因為小紅書啊，多咗好多 TikTok 嗰啲人嚟到咧，外國人啊，有個外國人話：究竟邊度食到靚嘅芝麻糊啊？咁，但其實呢啲都 OK 嘅。又係佢攞個嘢咁喺度磨咯，幾好嘅。多觀眾嚟到廣州都覺得應該要去大佛寺，其實大佛寺有2個門口嘅，呢度係其中一個門口，喺西湖路仲有一個門口。我哋而家就入去兜個圈啦。勁啊！呢度喺度掛一個牌匾，佢係用激光嚟畫標嘅喎。以前都仲要攞支筆㗎，你睇下，其實直情真係好先進，仲準過攞支筆啦，係咪？激光喎。呢度就係大佛寺啦，即係你哋睇相咧，同廣州搭一樣咁多出現喺嗰啲社交媒體咧，廣州咧嘅照片啊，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啦。咁就冇講話你冇啊，冇講話你有啊，就算冇咧，冇信仰咧，其實嚟睇下都冇所謂，亦都唔需要任何付費門票嘅嚇。咁但係咧，如果到農曆嘅初1、15就會多人啲咯，尤其到大年初1朝頭早，哇！呢度非常墟冚，玩貓添，有隻貓走啦，喺嗰度啊！即係有貓隔離咧，獅子、招財貓咁咯，又係大佛寺啦，咁啊有好多人嚟禮佛嘅嚇。但係咧就唔可以帶香入去嘅咯，影相添，即係百無禁忌。其實冇所謂，係祈求下國泰民安，亦都唔係一個壞事嚟㗎嚇。但係就要裝香咧就唔使錢嘅依家，咁啊請3支香咯。你去裝啦。呢度咧咁都敬支香啊，上支香啦。咁係咁嘅。首先咧，香係不能夠帶入大殿裏邊㗎嚇。咁你唔裝香嘅最好唔好咧。喺正前方請香處3個字嗰度咧，咁又可以隨緣咁添少少香油錢，就一人攞3炷清香，咁就得㗎啦。大家嚟到大佛寺咧，就可以好似喺信眾咁咯，又或者好似小朋友買獅子入嚟行下咁幾開心。其實呢度咧以前就係因為佢叫做衛生西街小學個球場個跑場嘅跑道嚟嘅。咁我小學畢業嘅時候咧要考體育試㗎。咁咧因為我嗰個小學咧比呢度仲細，咁點辦咧？就嚟呢度考。當時咧我小學畢業考嘅體育試就係喺而家我企喺呢笪地上邊㗎啦。咁當時呢個大殿都仲喺度嘅，咁但係就未翻新嘅嚇，未翻新嘅。
咁啊及後就翻新咗啦。然之後為新西街小學咧就搬走咗咯嚇。包括我哋而家面前見到呢啲建築物咧，都係後期出現㗎咋嚇。嗱，呢啲基本上都係後期出現嘅啫。呢個我唔係好肯定啊，但係面前呢兩個肯定係小學嘅嗰部分嚟嘅咯。我仲記得當時咧監考嗰個老師係同我同姓嘅。個大佛寺嘅簡介添，好耐啊，1917年啊，就始建於嗰陣啊。我哋都仲未遷過嚟廣東啊。我哋呢個姓氏南漢時期嘅漢朝啊，大佬。去到03年咯。咁啊就翻新。當時啊大殿翻新啊，咁咧梗係要莊嚴啊，宏偉㗎啦。但係咧嗰啲樹木啊，你唔可以搬走佢㗎嚇，乜都得。樹木唔搬得嘅，所以咧呢幾棵樹木仲保留喺度。我記得以前即係當時喺我考試嘅時候，都好似喺度，都好似見過呢幾棵樹。有信眾就會話啦，咁我想添啲香油錢，咁但係冇現金點辦咧？唔需要擔心，嗰度可以數碼支付嘅。當你穿過大殿之後咧，就翻嚟呢度啦。呢度係咩地方咧？就係北京路其中一個最熱鬧嘅地方。喺呢度咧就可以去到夜晚大概7點鐘到啦，佢就會着燈嘅，咁啊好靚噶啦。無論你係為咗乜嘢而嚟呢度都好啦，我強烈建議大家嚟呢度影張相。我覺得仲好睇過廣州塔。外邊咧就係西湖路啦，永遠都咁多人嘅西湖路。個老婆咧又唔見咗啦，好彩係西湖路啫。我咧因為管理得比較好啊，大家發現冇一樣嘢叫黑土人員，其實係有㗎，只不過佢哋隱藏得比較好嘅，就唔會話好似以前咁啊，一日就煩住你啦嚇。荔灣嗰個俾人呢個就係今年西湖路個牌坊啊。自從咧有咗社交媒體以後咧，每一年嗰個牌坊咧都係唔靚嘅。廣州人係咁噶啦嚇，跟住唔靚，又係要嚟喎咁有趣嘅，多人到，開始有活動表演添喎，係咪佢哋準備舞獅還是係點咧？呢度咧就係西湖路，廣百門口就係咁熱鬧。咁如果冇搞錯咧，開始咗西湖路花市之後咧，中間係可以入去㗎。咁佢哋而家應該係做緊呢啲儀式，宣佈花市開始咁上下嘅意思咯。我哋細個咧都唔會叫行花市嘅，叫行花街嗱，嗰度寫住㗎啦。咁我先頭晚咁講話邊個國企贊助最多，其實年年都係佢哋㗎啦。咁啊國企嚟嘅，自己左邊交右邊冇所謂啦嚇。如果講到整個花市最熱鬧嘅一部分咧，就係呢度，就係西湖路。咁一路往前行咧，就係起義路嚟嘅，廣州起義路嚟嘅。咁廣州一路轉左咧，就可以去翻到華夏大酒店，即係當然要行好遠啦嚇。嗱呢度咧就賣花嘅，啲花已經搬晒嚟，再唔搬嚟聽日唔使賣㗎啦。今年上面啲燈籠整得好靚喎，呢個係雖然未開整得好靚，同埋我哋食除夕飯嗰一晚會再嚟多次嘅，就唔係淨係嚟一次嘅。而家叫搶先睇下咁解嘅啫。廣告全部都係佢哋㗎，賣風車㗎啦，有賣花㗎啦，又有郵局啦，郵局都搞咗好多年㗎啦。老細搬緊啲花嚟啦。旁邊有啲鋪頭咧都會擺下啲 souvenir 喺度賣咯。見到呢個先搞笑，似唔似推車仔？唔係似唔似？係直頭就係咯。呢個好出名嘅，佢都做咗好多年啦，就係利物浦我仲有一個萬年品咧，我係唔會賣去嘅利物浦。咁同埋咧，廣府話啦、廣州話咧係可以出現好多諧音嘅。咁其實今日未見到啫，嗰啲紀念品嗰啲咧係可以做到好多有諧音嘅紀念品啊。舊年係點咧就唔知啦嚇。
有喺北京路商圈咧排隊旺啊嚇！我認為呢個就係 number one 嚟㗎啦。從而家已經開始要排隊咯，真係離譜啊！而家4點半都未夠，大家煩啊！大家又可以對比一下荔灣路同埋西湖路嘅花市，我哋聽日就可能會去荔灣路嘅啦。咁今年我哋淨係會去2個花市嘅啫，應該其他都唔去嘅啦。咁呢2個咧就係唯二2個，我覺得應該係要去嘅嚇。咁有好多餐廳啦，荔灣路同埋西湖路呢度咧最大區別咧就係我覺得西湖路係餐廳係會多啲嘅咯，有蛋撻啊，到時呢間火爆啊！呢啲係鴨啊，老鴨啊，滷水鴨啊。都幾熱鬧，睇得出今年都有啲新意喺度嚇。不過咁呢個係仿製乜嘢做出嚟嘅？呢個塔鹿茸紙啊，算可以啊。係啊。聽日去荔灣嗰度。聽日去荔灣睇下。荔灣嗰啲，俾人鬧到鬼咁。荔灣就係要奇奇怪怪嘅所有嘢。好似嗰個棺材地鐵站。係。鬧到啊！今年咧就係壇冠咯，荔灣區啊。係壇冠啊，話佢啊。咁西湖路呢度係要正常啲嘅，燒炮仗咁嘅聲嘅，點解？係嘛？特登批准放炮仗咁勁啊！鋪頭好多牌子都要趁住呢個時間嚟做廣告，咪影張相啦，咁咪又可以幫佢賣廣告。不過都係咧服務廣州市民嘅牌子嚟啦，呢啲咁啦嚇。以往啊，亞洲航空啊都會喺呢度有擺攤嘅，不過好似近呢2年冇咗咯，唔知今年有冇啦，就係暫時未見到啊嚇。好似如果我冇記錯咧，就係呢幾個位嘅，即係以往我講啊。希望今年都有翻啦，真係好感激啊！一場疫情咧，亞洲航空冇執笠，係啊，坐得最多航空公司咯。我因為首先我哋坐飛機少啊，以前都成日去好多啊，去菲律賓我哋又去過，泰國又去過，以往都係澳門飛嘅，東南亞第一次喺廣州飛。我哋好中意去嗰邊，特別中意去啊馬來西亞。特別馬來西亞大馬啊嘛，夠大，真㗎。其他嗰啲太細就不講了，菲律賓就一言難盡。雖然冇乜嘢睇，聽日嚟啊嗰啲啊，哇晚黑聽晚啦應該就係開始最火爆，因為咧過節啊，內地啊放假咧星期日係要翻工㗎，不過咧好多廣州人都唔理嘅，有啲人咧佢哋外地人啊要翻咗老家㗎啦已經。咁啊就塞晒嗰條路咯，大塞車咯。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廣州人有咩做啫？翻公司都冇人啊，翻嚟做咩嘢啫？咁啊行翻街咯，梗係。仲行翻個花市啊，仲未變得熱鬧嘅花市，我哋行下北京路步行街啦。咁喺前邊嗰度往左轉就係㗎啦。咁大家科普一下嚇，咁呢個花市咧，如果買唔買嘢係一回事，你大概係整個遊玩時間2個小時之內就行完啦，除非有人流管制嘅時候啦嚇。如果唔係2個小時咧，就可以行得完㗎啦。而家開咩啊？係咁嘅，應該係唱歌跳舞。唔知喎，但係就好多人喺度騎住膊馬咁樣等啦，我哋都等下啦。平時咧咩都睇唔到嘅，只不過咧個攝影機啊可以升高嘅，但係睇個樣唔似廣東文化嘅。今年嘅花市咧同往年唔同啦，應該係會多啲洋人嘅，因為往年咧其實未開放嗰啲簽證入嚟嘅。往年冇嘅，今年咧好多翻啲洋人咯，咁趁下熱鬧都好啊。
嚟到呢度咧，面前已經係北京路㗎啦。咁北京路唔知今年會唔會有花市？我估應該冇啊，因為睇個陣勢係唔會擺花街，因為已經係幾年都冇㗎啦。疏導唔到。係啊，疏導唔到，佢要揾啲地方嚟疏導人潮啊嘛。係就係先後西湖路啊、教育路啊、起義路部分咁咯。面前呢條北京路。佢連嗰啲市集，往年都仲有市集嘅，咁係人太多，一下子控制唔到，好麻煩啊嘛。好多遊客嚟廣州過年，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北方好凍。個壞消息咧就係過2日廣州會都會凍咯。不過咧，我覺得咋嚇，凍極都有個譜咯。我一個打卡點就係呢度啦。小朋友都幾開心。咁跟住呢度就唔係肥蛇咯喎，呢個今年咧係全運會啊，大灣區嘅全運會啊，所以就要宣傳下咁啦。嗰2隻應該係海豚啊、江豚啊。以前呢度就係北京路，換個角度同大家睇下，真係多人，永遠都咁多人喎北京路。就係試過疫情嗰幾日就冇乜人咯，最緊要嗰幾日冇擺，連嗰個信仰嗰個都冇擺啦。賣彩票嗰個都冇擺啦，係啊，跟住佢要俾翻啲人行噶嘛，呢啲固定鋪頭都有開嘅，呢啲冇理由唔俾人開啊嘛。再往前行咧，其實就已經去得到地鐵站噶啦，咁我哋慢慢行翻過去嗰個方向。廣州人行花街咧，個核心咧就在於個蝦。咁咧買花咧，因為唔同以前咧冇咁容易買花咧，因為我哋屋企好近附近噶嘛，就真係嚟呢度買盆花咁就得㗎啦嚇，快快脆脆裝扮下個屋企。咁啊，但係到依家咧，因為廣州咧真係方便咗好多咧，就喺社區裏邊啦，就允許擺放農曆新年間，只要唔好阻住條路咧，就擺賣花啊。咁啊會越嚟越多嘅，每個社區都有嘅。我哋有時候喺街邊行過都會望得到嘅。只不過今年我哋去咗馬來西亞就睇得少啲嘅。包括我自己屋企咧，都係會咁樣買翻盆桔，因為你幾細，你點解要擺翻盆桔擺喺屋企？呢就係廣州人嘅執着嚟㗎。再退一萬步，就算真係冇時間咧，你買盆桔翻嚟都要。再唔得你市場買袋桔都要咁樣先好寓意㗎嘛。咁你話如果再叻啲咁啊，梗係好似老豆以前種水仙好叻嘅佢計啱個時間，啱好就生到個水仙出嚟嘅水仙球。咁啊，仲有桃花啦桃花咧，你阿姑丈定邊個話？阿伯父做嘅最叻㗎啦，個桃花生到好靚嘅。因為廣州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咁多人嚟係有道理嘅，睇靚花啊嘛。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接落嚟嘅影片咧，大多數都係圍繞農曆新年題材嘅，會越嚟越熱鬧嘅。咁啊，今日過嚟預熱下嘅啫。過兩日我哋會再嚟多次。咁啊荔灣路花市啦，都會去。下集見！大家睇完呢條片，如果你係喺香港或澳門嘅，咁啊假期有興趣嘅，你上嚟睇下啦，好快嘅。就算你真係唔喺度住咧，即日來回其實都趕得切嘅。梗得啦，好快啊嘛！華夏坐巴士一陣翻到荃灣，係嘛？下集見。以前呢個酒店，大家估下今晚幾錢？今晚講緊係正常啦，呢個價錢都唔係話貴好多。1400幾啦，到農曆新年1600蚊咯，1500蚊啊！咁其實都唔算話好駭人聽聞嘅，農曆新年喎，除夕嗰晚喎，哇，1500蚊貴1591嗱，今晚咧就1150，今晚1150啫嘛，今晚啫嘛，係啊，啫嘛，好似發晚可以買3張機票去吉隆坡嚟，1500蚊係咪？除咗先頭我哋行過花市咧，仲有呢度嘅，呢度就唔係花市，呢度長期都有擺賣嘅集市咯。咁啊，再往前行咧就地鐵站嚟嘅啦。咁
我哋翻屋企。